阿春你咁開心嘅？冇啊，頭好涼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哋到咗啦喎，我到咗個 Garden Centre 啦。好啦，入去行下，究竟有咩睇？好， ，Go Go Go！老多。係啊，呢度係狗仔 No No 啊！入去啦，係咪啊？阿春唔入得，嚇？點解嘅？係咯，我以為全部 Garden 奪咗 Centre 添都可以俾狗入添。呢個 Garden Centre 原來唔可以俾狗去哇！呢㗎。個真係萬中無一啊！其實真係好似我哋去過英國都好多個 Garden Centre，大多數都係得嘅喎。不過我而家最緊要係最重要係我想過嚟食少少嘢。咁啊好彩一個途人咧就話：行去後邊嗰度有間 Dog Cafe 係嘛？係咯，即係可以俾狗仔去嘅 cafe 咯。咁似嗰啲日本嗰啲哇，好靚喎！嗰啲叫咩啊？唔記得咗。哦，百川香。係白川香。我話喺花園整個咁都幾靚。係咯。哇！嚇死我啦！阿春你真係好驚講英文，聽唔明又唔知佢哋做乜啊嘛？人哋嗰個人行過講嘢，你彈開嘅。點知啫？終於行到啦 ，The 喂 Pet Place，可以俾狗仔入嘅係 cafe。啦，終於有一間可以俾狗仔入啦。 The Pet Cafe 頭先嗰個講。都幾得意喎入邊，有車仔喎。有車仔啊！啊，係啊，出出行個圈先過嚟食定係食魚先？食完先好啦咯。，去試佢收啊！我上網就係見到呢啲蛋糕咯。呢個幾靚喎！係啊。哦，你就話咩幾靚嗰間？呢個好似好過癮喎，成劈。哇，正喎呢個！ scone 哇，但係呢個抵食嘅喎，3磅幾嘅喎。咁大個撻，嗰個叫咩啊？我覺得個士多啤梨撻係吸引嘅，6磅29啫。我覺得佢樣靚嘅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唔好食嘅。我自己覺得真係假？我會揀呢啲咯，呢個應該幾飽同埋。 5磅99。係啦，有冇凍啡啊？睇先，冇喎。都熱啫喎。哇！佢個朱古力蛋糕都好勁下喎，5磅29嘅朱古力蛋糕。但係我驚好甜啊。我唔想食朱古力。所以你咪食翻個撻咯，你可以試下嘅咯。咁你飲咩啊？我飲latte 啦，latte 啦，今朝飲咗 flat white。可以外賣。你想曬太陽係咪？可以曬太陽㗎。過嚟坐咧。哇，正喎！哇，春春，因為我上網睇過咧，你就係話呢個 Garden Centre 係入邊有間 cafe 啲蛋糕幾靚，咁原來就係隔就係呢度啦。錯有錯着。冇錯，就係我哋入唔到間Garden Centre，就係啦。逼咗我哋即刻去食 cafe。其實唔係逼嘅，我以為間 cafe 喺 Garden Centre 入邊。其實佢都係其中一個系列嚟嘅，佢都有咩 bands 嘅。我哋主要都係食嘢啦，咁啊，是但啦，唔行啦嚇。係咯，春後尾啊！但係呢個都真係幾靚。係啊，我覺得喺英國咧見到呢啲真係好少有啊，咁靚嘅可以整到，係咪啊？好靚靚喎！咁啊，你嗌一杯 latte 啦，跟住同埋我有杯 flat white。咁呢度加埋咧就19磅幾啦，多謝你。咁你用咩89蚊嘅方法咧？梗係用 iFast 啦！嗱，真係呢排咧，我真係乜都用佢啦，2% 回贈喎，完全市面上冇一個，我唔知啊，我估冇。唔敢講啊，但係我哋暫時我哋好滿意呢一個嘅 iFast，所以我哋繼續係用緊呢一張嘅 debit card 去俾錢嘅。咁咧，如果想申請嘅話，記得睇翻我哋之前嗰條片啊。未登記快登記啊！不過其實咧，會有5磅嘅嗰啲邀請朋友嘅 cashback 嚟㗎。係啦，即係你同我哋都會有嘅喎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之前咧都以為唔係太多人用呢一個銀行啦，但係咧，我哋做嗰啲觀眾咧，其實已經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咧係
已經用咗一排㗎啦。係啦，已經用呢一個 iFast 嘅，不過只不過係之前咧就一路都冇出呢張卡。冇張實體卡。係啦，咁而家終於有 debit 卡咧，就買嘢嘅時候咧就方便好多，同埋有呢個2% 嘅現金回贈咧，簡直係爽到爆。嗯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快啲食嘢啦。好。喺我哋食嘅同時咧，咁阿春都有水飲啦，不過佢已經唔飲水啦。係啦，我哋食完到你上車食啦。唉，係咯。咁一係我請你食啲零食啦，好唔好？喺香港買嚟嘅零食。呢個我第一次開喎呢個走地。你懶到成袋拎咗出嚟。走地鴨定走地？唔係雞啦，阿春唔食雞㗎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冇寫喎，日文字。我買嗰陣佢有寫嘅，即係嗰個掛喺度係有寫嘅。寫住不使用麵粉，安全。唔知咩嚟嘅？有冇觀眾朋友識睇呢啲字啊？我喺寵物城買嘅。日本產啊，春，哇笑！要多謝春舅父啦。係啊，春舅父買嘅呢袋零食，哇！即刻開嚟。零食贊助商春舅父。春舅父即係我細佬。冷靜啊喂！嗰日見到有 comment 話咧，春姨咧後生過春媽好多。這是理所當然。我喺度諗，咦，其實大家 get 到個春姨會唔會真係以為係阿姨咧？其實唔係，係代表係春卷個阿姨啊，即係我妹啊。咁佢梗係細過我啦。點啊喂？調翻轉先。呢個咩 cream 嚟嘅？唔知啊，我見你嗰個真係好勁。食完會唔會滯3日㗎？你嗰個？呢個 cream 又唔甜嘅。我都有呢隻 cream 喎。係咪啊？係呢隻 cream 嚟嘅。一模一樣嘅。佢係又唔係嗰隻 cotton cream。冇咩甜味嘅喎。係咯。我覺得阿春咧呢排真係乖咗好多。自從我翻咗嚟之後，定係我翻去香港嗰陣，佢已經係咁乖嘅咧？都 OK 嘅呢排都。係咯，佢好似咧對譬如側邊啲狗仔啦，行過啲小朋友啦，冇咁警覺。冷靜咗。係啊。冷靜咗好多。冷靜好多。即係唔會咁衝動啊。哎呀，我俾你啦，我俾你啦，我俾你，我都未食到嘢，我淨係食咗一劈 cream 就出春。嚇？我話春咯，近親。正。好食啊，係喎。頭先我哋入嚟呢間咖啡嘅時候冇人喎，但係突然間後邊好多人，好多狗添。士多啤梨幾甜嘅，但係唔係浸糖水嗰啲甜喎，真係天然嗰隻甜。同埋你 feel 到佢好似用啲靚啲嘅士多啤梨。咁你嗰個都貴嘅，都6磅。係啊。咁都好過3磅食唔知乜鬼啊！係，都係。阿春你食咗幾多啊？佢好似食咗，我再細粒啲俾你先。呢埋嗰張嘢。邊張嘢啊？係喎。喂，唔好要啦，嗰個唔好要啦。哎呀，唔好要，誒，你俾其他人食啊，污糟啊！喺嗰隻派度幾好笑。哇！你嗰個冇晒啦！哇！咁快嘅？太多人食啦！咁受歡迎嘅，係咯。不過我都見好多人嗌嗰個。真係會飽啊！嗰個。係啊。我行去嗰邊。住啊！Hello。呢個咪 JR 咯。係咯，點解呢度咁多 JR 嘅？好多 JR 貨喎。阿春，你揀緊嘢食啊 ？Chicken sausage。唔食 chicken 啊？呢隻佢唔食嘅呢隻。
頭先咧，我哋走嘅時候咧，先發現咧，原來嗰個 cafe 咧埋邊嗰排 sofa 咧，黑色嗰排 sofa 咧，其實係好多俾狗 local 都係擺隻狗喺上邊。我以為俾人咗喺度。係咯，咁我哋下次可以坐嗰個位喎，因為我哋平時就都會帶啲嘢墊先至坐嘅，但係我見頭先佢哋都冇墊。佢哋點會帶墊咧？係我哋帶啫嘛。我未見過啊！如果見過嘅朋友留言啦。我見過喺地下嘅咯，我就未見過冇見過帶墊坐喺凳嘅咯。咁但係原來我估應該係嗰個位就係可以俾狗仔坐，所以佢哋都好習以為常咁，就好方便咁擺咗隻狗上去嘅。係啊，嗯幾好。咁我下次咧會再過嚟呢度。唔錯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寵物店度咧，寵物用品店度咧就睇下嘢先。哇！呢個咩買啊？好得意啊！咩嚟㗎？呢個咧？阿春呢個得唔得意啊？好想要啊！阿春呢個得唔得意啊？喂，佢冇理我喎。哇！呢個都好搞笑喎。因為賣啲嘢大致上都差唔多啦，嗰啲。誒呢件同你幾襯喎，同你呢件雨褸，同一個牌子喎。係喎，但係呢個佢個肚嗰個位咧冇兜住啊，係喎。即係冇遮住，係咯。即係如果佢咧個肚呢個位包得多啲咧，我覺得會啱細啲咯。咦？先着咗呢件先啦。嚇？先着咗呢件，再着呢件啊？着咁多件衫？冬天 OK。阿春話唔 OK 嘅。你有呢個牌子喎。誒係喎，好得意喎！呢個9磅啫喎。沖完涼用呢個喂，好搞笑啊佢樣。幾好喎，舐唔到自己個身。幾錢啊？哇，貴喎！果然識揀啊我，絕地。25磅啊！幾舒服。幾自在阿春行。係咧。阿春，你睇下嗰度係咪有隻真狗喺度？你睇下呢個係咪真狗嚟㗎？邊個嚟㗎？點解喺個籠入邊嘅？春春。Hello，好無視佢喎。Hello 啊！佢聞到佢唔係真嘅。Hello。個黐線嘅爸爸。有冇廁所啊？我去㗎。你去先啦。Later。春春，你揾緊咩啊？你睇緊咩啊？你自己揀嘢啊？你揀玩具啊？冇啊，睇下呢啲咩嚟咯。你覺得呢個好得意係咪啊？呢個有幾搞笑喎！喂，你想要呢個波啊？係啊，你好想要呢個波喎。阿春，你好想要呢個波啊？係啊。嘆氣，買俾你啦，呢個好唔好啊？你咪住呢個先。等爸爸出嚟先，爸爸去咗廁所。點解我拎唔到嘅咧？
有冇人可以幫下我啊？唔該。喂，你好想要啊？你真係好想要？佢真係好想要嗰個波啊！呢個係啊，佢好想要啊。你好想要啊？但係我唔想買喎。搞錯啊！我唔想買喎。買一個俾佢啦。唔得。點解啊？我好多波啦，佢翻嚟唔玩嘅。佢呢個有陣味啊！呢個啊？唔係嗰個啊！你嗰個都幾得意喎。佢已經唔記得咗嗰個。係咯，我 feel 下呢個，不過都係會爛嘅呢隻。唔好啦，你太多玩具啦，真係。但佢好想要呢個波喎。 3分鐘熱度啊，算啦，唔買 ，no。真係㗎，但係我想買喎。 No，太多玩具啦，走啦，走。佢唔走喎。唔理你啊，走啦。啊？唔得。好啦，走啦。有太多玩具啦，唔好買啦。咁多人送波俾你，仲買咩波啊？冇計啦，爸爸唔想買。唔買。我太多想買俾佢嘅，佢個樣頭先真係好想要啊！淨係玩5分鐘，跟住又唔要嘅。咁都係。係咯。尤其當佢得到嘅時候，嗰樣嘢就會變成係。即係屋企太多波啦。咁啊係，成箱啊，一箱波，但係佢都唔玩嘅。少口咁樣。阿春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走啦。